嚟食龍船飯，如果冇食龍船丁咧，你真係白嚟噶啦。咩叫丁咧？我哋睇睇啊，嗱，呢啲菜咧，你睇下咁的色嘅，呢啲好的色嘅嘢咧，就係叫做丁啊嘛。爬龍舟嘅人咧就叫做妖手，又可以叫爬仔，即係爬嗰個妖。嗱，記住嗰個唔係叫掌喎，掌咧係一對嘅。嗱，譬如我哋睇《西遊記》啊，孫悟空咪撐住嗰個嘅，一對嗰個叫掌。嗱，《水滸傳》裏邊係阮小二、阮小五、阮小七，佢哋撐嗰啲咧叫掌。妖咧係指單一嘅一條就叫做妖，所以爬龍舟係單邊嘅啫嘛，係咪？嗰個叫妖。咁呢啲妖手同埋爬仔咧出汗咁啊，流失好多鹽分啦。咁啊點算咧？所以你睇下龍船丁裏邊咧，個啲嘢都好鹹噶喎。你望一望，嗱，呢個油炸花生好鹹嘅，跟住呢啲咧頭菜嚟嘅，呢啲鹹肉啊，呢啲咧都係鹹噶喎。因為食啲鹹嘢咧，佢有鹽分啊，補充咗鹽分之後咧，佢又有體力，再去爬第二輪，再去比賽啦。加埋咧，點解要食辣椒咧？因為落河落水咧，啲水好凍噶嘛。咁啊，食咗辣椒之後咧，驅寒啊。一個人咧叫做單丁啊嘛，所以丁咧就係指人，所以龍船丁好意頭啊。食咗佢之後咧，添丁添財。